大家好，Woody 玩具狂人啦，咁啊講下咧凌波麗戰鬥服咧加入駕駛艙嘅，咁啊 Blockies 布魯可真係越出越好啊嚇，咁呢個係特別版咧就連埋駕駛艙大盒，我開頭認為係要砌模型咁砌，原來唔使嘅，好快組裝到，好快有得玩，個駕駛艙唔使砌嘅。咁布魯可開頭咧佢係出嗰啲嘅可能聖鬥士星矢啊等等嗰啲咧，咁就唔可以除裝甲，但係都靚嘅，依家埋斷晒啦。咁而家哇就係睇多次個 box art 不得了，咁我諗咧留翻起個盒去，真係好鬼靚。以前係出過類似凌波麗嘅倉㗎，不過比例不一，大嘅 size 都有嘅，我唔知去邊度整翻嚟啦嚇。咁總之係不得了啦，啊嗰個成個駕駛艙俾你睇到啦，根本唔使點砌嘅。OK，咁啱會組裝俾你睇啦。咁啊臨組裝前咧個開箱都要影一影嘅。咁就左右把柄嗰把手位啊唔見咗，掟咗唔知邊個位。咁佢嘅凌波麗咧有3個嘅面相嘅嚇，咁而家兩隻手又係掟咗埋一邊啦，唔緊要啦。3個面相，咁應該佢組裝其實都容易嘅。我可能認為要砌模型，其實嚴格嚟講咧，唔算係要即係要砌咯，係裝嵌啫。係啦，你唔需要係有餅魚、有餅膠餅要你剪啊，剪都唔使啊。我而家俾你睇下個說明書啦，呢支版嘅咧啊，咁樣師兄都做咗對比㗎啦，佢即係對比埋Bandai 啊，咁就依家坊間都出咗係凌波麗啦，出咗明日香嘅 Bandai 啦，個價錢都最平都要3魚幾啊，啱啱出嘅明日香都要成4魚啊，咁依家學哇4魚連埋駕駛艙，你自己講啦，咁笨大真係大鑊啦，咁同埋咧依家呢個凌波麗咧個身材係最好嘅。真係最好喎！你自己攞上手睇下就明啦。咁啊，駕駛艙都係主角啦，要睇下。我金屬銀又靚啊，駕駛艙都算 detail。咁如果你可以嘅話，咪自己加啲水貼咯。咁我懶啦。咁佢又冇光效嘅，睇個價錢真係唔投訴咁多，唔要求咁多啦。睇翻個 body 拍上去。佢個設計都有 hard 嘅，令到佢個頸嘅可動咧高好多。因為人嗰個人體工學咧，條頸咧真係微微傾向前噶嘛，佢都做足俾你嘅。咁換面咧，其實我都懶啦。咁我有一個係正面正視嘅面相嘅，咁應該係微微地側地面望一望右邊嘅眼神咧，咁呢個就自然啲。咁我揀咗個面相啦。咁啊，吸落去個頭上面咧嗰2嚿嘅，我當係戰鬥服一部分，精神感應。嗰2個發髻嗰2個又好 detail 㗎，個肚一吉落去就搞掂啦。咁就左臂、右臂，哇！你而家睇下，真係好靚喎！將個動漫真實還原。我唔知道布魯可咧參考咗幾多其他嘅廠商嘅凌波麗啦。你話冇參考我就唔信嘅。咁依家參考得真係好正啦，無論咩角度都差唔多係零死角咁樣㗎。非常之凌波麗啊嚇，頸可動一流啦，頭先我講咗跟足人體工學啦，非常好嘅。咁佢依家即係國模啊，或者大陸玩具勁在係佢學晒你啲嘢之餘再改良啊嘛，佢嘅模型佢嘅玩具係冇得輸嘅。咁但係你笨大真係貴，大佬真係貴。咁但係依家真係差唔多底色夾大件，我都係翻上去咧。大陸嘅時候買，又做埋啲會員呢。咁佢而家所謂369啦，大陸價369，你計人仔可能變咗400咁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啲咩 coupon 咧，佢又話俾翻80蚊 coupon 我嗰啲呢，咁又 OK 喎。即係計埋可能最後都變咗係300蚊人仔咁樣樣。我開頭諗住呢買，即係凌波麗加駕駛艙就算㗎。咁但係依家哇咁鬼正，即係明日香都要買啦嚇，即係好似左右門神咁樣樣，咁2個左右駕駛艙咁先型噶嘛，咁樣擺下款，摸下 pat pat，咁個盡咗㗎啦呢個位，因為始終佢個手爪單關節啦，佢幼細啊嘛 ，come on baby，come on baby， 我覺得個頭懷送抱又可以，咁2個張開手啦，咁佢手掌咧都有4 set 嘅，冇搞錯 ，OK。咁啊，撥下頭髮又 OK 啦，叉腰 catwalk OK，咁我手震啊揸唔實，咁我都懶得用腳架啦，咁啊叉腰又要接板嘅呢，
咁個婀娜多姿啦，伸下腰，拉下筋，咁啊沙灘模仿沙灘坐喺度曬下太陽，又係依絕版，咁三塊面相 ，OK， 咁啊4對手，咁因為佢太長啦，我成個鏡頭都係冇辦法，唔可以成隻咁樣係包括咗佢。Anyway， 我應該要有一個水平面嘅，開頭諗住係整 shots 就算啦。咁就咁樣可以係 detail 啲咁睇啦。咁佢有兩個嘅把手，頭先講咗啦。咁一左一右，咁啊純粹陰力揞落去就得噶啦。咁佢仲可以係上下嘅，亦都可以前後。咁佢前後嗰度啜得實啲嘅。咁但係呢個都唔係一個重點啦，因為有時你放咗落去呢，咁你都唔會再係好多嘅喐動噶啦。咁我接受呢啲細節喎，起碼佢可以俾你擺到位。咁啊，而家成隻 horizontal 個水平俾你睇睇，唔差噶，真係唔差。最緊要我冇諗過係唔使砌，我開頭諗住死啦，邊有時間砌啦？咁而家放埋凌波麗上去啦，咁啊，要絕版緊啦，咁我上去啊，左膝就微微屈曲咁啊，自然啲啦。向你嫣然一笑嚇，咁陣間仲會玩下啲 model 擺位嘅，咁你個地台你唔好嘥咗佢嚇，多啲唔同嘅擺位影下相咁啊，好開心嘅。咁啊玩咗都即係一玩即係欲罷不能啊！咁然後仲有個 gimmick 咧，呢個駕駛艙可以頭先可以拉上拉落咁啦。OK，咁啊下面俾個雜亂撞光咁都唔得閒搞啦，算啦。OK， 望住你笑下，咁有時玩玩具就係一個開心嘅地方。好，成個16:9影晒俾你睇啦，頭先。咁我都懶啊，唔用啲咩大機啦，個大機都懶得換啊，用 iPhone 算，遲早可能都係換 iPhone 啦。好，咁嚟話擺下款啦，咁啊有好多嘢玩嘅。如果遲啲咧出埋明日香咧，即係兩美相會啊嚇！咁以前都講過嘅，即係你新世紀福音戰士咧，暗夜壽明咧，即係有料到嚇。呢兩個角色即係總係會中咧一啲嘅宅男嗰種嘅要求㗎。咁啊，凌波麗咧就係怕怕醜醜啦，含蓄噶嘛。咁明日香咧就狂野奔放啊，點都有一個中你嘅。咁以後其實唔同嘅動畫咧，佢哋女主角嗰個嘅設定咧，多少都係有一種考量嘅。而家撥一撥頭髮 ，come on！咁頭先我講咗啦，最好身材嘅，真嘅堅嘅，你自己睇啦，係咪先？我眼瞓都瞓下覺。咁頭先我講咗一個面相咧，就係眼神向前望嘅，咁一瞌眼瞓。眯埋眼，若有所思又係很不錯的。好曬陽光啊，遮遮眼，唔好咁曬。咁啊連埋個波沙啦，我開頭諗住抌箱嘅，咁但係最後哎呀唔捨得抌，好靚啊，因為都冇位放啊其實但係冇辦法，凌波麗戰鬥服加駕駛艙咧，即係呢個都真係算經典。即係性價比超一流，就算即係要我喺大陸咁樣拎翻落嚟香港咧，即係冇袋㗎啦，我懶得用袋啦嘛，但係都好開心嘅。如果你歡迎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。